話我都冇俾錢啊，冇俾你收啊。咁你啦，你咁樣賭法，你咁樣賭我點俾你喎？點俾幾多句夠俾你喎？俾起你咪呢度抄嗰度抄，呢度啊抄嗰度啊抄。賭就唔俾得噶啦嘛。如果我哋兩公婆信任啊，你又信任我使咩我學少少少嘢？你講你俾我俾你嘅，我哋冇俾，又咪俾我啲唔係咩賭嘛，我啲係搞下3點搞到6點翻嚟煮飯，有時得閒都冇賭。Try to look outside. 冇搞噶咯，阿康有時間我就冇搞咯。Outside. 呢隻我搞，3蚊死晒咯，嗰啲攞佢嗰啲賭錢嗰啲3蚊死咗幾個咯。個位賭嘅係邊個？有男嘅啦，咪幾個咯，幾個一嗱嗰啲叫河乸咯。哦，搞掂咯，死咗咯，而家仲有3個喺度啫。可能3個河乸仲冇喎。有個賣菜嘅，我個家師傅3個啫，翻啲死晒。我有一個又係同我傾嘅，頭仲好好，夜晚同我傾緊偈，就係朝早暈鬼咗喺屋企，第3日死鬼咗，冇講咩嘢㗎。一下就死咗，跌上咩壓上路喎。夜晚同我傾緊偈喎，第2日下晝就死咗，喺屋企暈咗啦，暈咗唔知道啊。咗我同佢爆血筋上咗路啊！路就爆血筋，呢個阿打嗰隻仔買嘅，路爆血筋。佢又而家後生一爆係咪？入邊冇空位啊，好似我哋路開啊，入邊有空位嘅，路收縮開啊，有空位，所以希望大哥換一換開係咪？呢個入邊啊有空位，佢冇個排數。所以佢嘅醫院啊，海度喎，抽嗰啲血出嚟，打個仔後生冇空位，一爆係咪入邊爆晒咯？佢又逼爆啦，入邊嗰啲冇空位嘅地方啊，整到佢好快死就冇得救。爭幾日？真正啊！我講你咧就算好命㗎啦，個仔你都聽話啦，揾到食，讀書，一定係讀好書揾到食，個都差唔多過得去，唔使我哋擔心，係咪？佢又揾到食，唔使我哋擔心。啲女去做工，兩公婆去捱，買到屋買到車，細佬哥讀書，係咯，自己又老開到死緊，又細佬哥唔好嘅，識諗，先好咯。我話你好命，你啲仔你有時間嗱啲女啱啱翻嚟讀書，我你係冇辛苦命嘅，係辛苦識諗啊，你辛苦得好命，好。你細翻媽翻嚟讀書。你这是看到的。幾多個咁好命啊！你阿金富都講啊嘛，阿學你真係好命，我哋啲女啲識啱啱，哇！車咁轉咗翻嚟喎，呢個禮拜又唔同嗰個呢個女搞個禮拜又唔同呢個女嘅樣，係咯，我啲女啱啱。你好命啊！大把我咁好命啊！係啊，女有個4個女，我講你好命係，我仲喺事，但是我講你去開我得我就冇咁好命，唔講啊真係。我死聽我瞓覺去咗落去。你而家仲喺教堂？有時就去阿夫話，有乜都食冇嘅。咩男咩女？成日講啊，呢隻去教堂啊，就啱嘅炸彈㗎啦。嗰個馬來人炸彈㗎啦，掉落去嘅係個。